成日都話 mixing、scratching， 咁究竟我學咩好呢？我先前都講過，最緊要係你自己知道自己嘅中意嘅音樂類型。咁究竟我應該去邊度學？點樣學？其實有啲人佢係會去選擇去學校去學嘅，而我哋香港而家有好多唔同嘅學校喺唔同嘅地方都有教 mixing、scratching。咁究竟我應該學 mixing、學 scratching 先啦，定係點呢？其實我作為一個過來人，其實我以前都係自學嘅，但係有好多自學嘅時候，你係需要再俾其他人喺隔離教你嘅，其實行好多嘅冤枉路，錯咗好多先。有好多人都話，你又咁嘅，你咁嘅，甚至可能唔會話你喺你面前唔會話你，所以錯咗係冇人知㗎。但係有人教嘅話，咁當然係更加好啦，起碼最少喺側邊有人會提醒你。而好似我哋學校咁，我哋會教學生，我哋第一堂先講一個大結局俾佢聽，點樣去做好一個 mixing， 而我哋之後會再調節，讓佢哋可以去好快咁樣去成長。最重要係要知道自己嘅音樂類型，而 scratching 最重要嘅就係你要知道嗰個節拍係點樣。將來我會再介紹唔同嘅 scratching 嘅朋友仔，讓佢哋去更深入去了解。想知更多，一定要追我哋 channel。